頭啲錢係大家辛辛苦苦賺翻嚟噶嘛，你而家爭人咁多錢，唔通要我哋啲辛苦錢幫你還咩？就算阿昌唔識諗啊，明慧你都應該識諗啊！好啦，唔好再鬧我老婆啦，一人做事人當，我想賠住條命出去嘅啫。阿昌，昌啊！律師，昌啊！阿昌，你唔好理我啦，老婆。好啦，好啊，昌，對唔住我啦，我死俾你哋睇。黎生，三姑爺，你冇事嘛？黎生，點啊？妹夫，阿昌，你冇事嘛？妹夫，你見點啊你？俾你嚇死我啦！冇事冇事。點啊？冇事，你真係冇事嘛？冇事冇事。哎呀，搞咁多嘢，原來鬧劇嚟噶噃。捉晒，外父，簡直係胡鬧。好彩余律師唔係外人啫，唔係真係丟架。唔該晒你啊，多得你推架木頭車過嚟，姐夫先至冇事咋。哦，舉手之勞啫。咦？你隻手損咗啊？可能頭先仆低擦傷啫。哼，我冇咁好氣作壞你哋兩個。袁律師啊，我哋要去傾下細節。收陪咁多位。誒，你揾手巾仔包住個傷口先啦。如果唔係嘅話，好容易俾細菌感染㗎。唔該晒。細力啲，老婆啊，你唔好唔出聲啦！我情願你打我鬧我都唔好唔出聲啊，好唔好啊？哎呀！咁高跌落嚟，一跌你唔死，我仲可以講乜啊？老婆，你唔好咁樣啦！其實跌落嚟嗰陣時，我都諗住死緊噶啦，好彩大難不死啫嘛！老婆，我應承你，我今次大難不死咧，我要重新做人，我唔會丟你架，我唔會連累你噶，你信我啦，好唔好？仲有下次揾第二個同你捽鐵打走啦。喂，老婆，你去邊啊？我落去叫小高燉啲嘢俾你食，等你定經啊！我以為一哭二罵三上吊，女人先會用嘅啫，估唔到男人都啱使嘅，真係收家。佢知咩叫收家，就唔喺出邊借貴利數，仲俾人追上門啦！啊，你話佢搞啲咁嘅嘢出嚟，你估阿姐夫啊，俾唔俾佢留喺度啊嗱？佢肯走先得㗎，佢呢份人啊，本事又冇，本錢又冇，哎呀，唔留喺鏡花堂去得邊？唔係盞出到去咧，餓死老婆溫臭屋啦！小谷啊，係入去廚房攞啲珍珠滿燉豬心啊，燉好就攞上房俾三姑爺啊。知道，三小姐。哎呀，明慧啊，你真係24孝老婆嘅啫！哎呀，啱啱同個老公補完喎，而家就補新喎。阿昌娶到你呢個老婆咧，真係三生有幸啦！我身為二嬸，亦都係足家嘅當家，我覺得有陣時要適可而止，對個老公好咧，唔係唔好，只不過要睇下個老公值唔值。如果累到全家嘅，咁就冇癮啦。咁咪係嗱，你估我有好過癮啊？我知今次阿昌係闖咗禍，累到屋企，我唔想佢都唔想㗎。但大家始終係一家人，我唔望你會雪中送炭，但我都唔希望呢個時候你仲講埋啲咁嘅説話。哎呀，我好心提啊，你唔好縱容個老公啫。咁你唔啱聽嘅，咪唔好聽咯。忠言逆耳啊！你最好啊攬住個老公過世，攬實啲添噃，唔好俾佢走出嚟，搞到屋企啊大頭佛咁樣就唔好啦。我真係唔明啊！阿昌佢踩親你條尾咩？大家一家嚟㗎，係咪真係要搞到落井下石一沉百踩你先安樂啊？阿昌佢衰咗對你有益處咩？哇！佢係爭人周身債啊嘛，搞到屋企雞毛鴨血咁樣。我而家講事實啫噃，講到尾都係個錢字。你嘈過未啊？姐夫，阿爹，大伯，畜生，我都唔阻你哋，份文件我翻去整理下，聽日再俾你講。好啊。
你啊，跟我上嚟。你嫌丟時間唔夠，仲想丟多一次？你明知我同袁律師喺書房傾嘢，你仲喺出邊嘈生晒，俾你聽到成河睇到啊！係二嬸咁不斷喺度數阿昌，佢分明就喺度落井下石。二嫂佢把口係定我心裏有數，但係佢始終係你個長輩，長幼有序，你點都唔可以頂撞佢嘅。更何況，邊個叫你個老公唔爭氣，做咗咁嘅事嚟？你唔怪得人哋有話病嘅。我俾得你嫁佢，我俾得你哋翻嚟住，我冇要求佢幫我大展宏圖，我只望佢腳踏實地，但佢偏偏不自量力。不過要怪人不要怪自己，佢份人冇才冇幹，不思進取，做事虎頭蛇尾，做人畏首畏面，呢啲都係你一手造成嘅。如果唔係你，下下幫佢遮醜，事事幫佢隱瞞，乜都幫佢做晒，佢又點會變成咁懶散？係，所有嘢都係我錯，係我縱到個老公咁懶散，係我縱到佢陀衰家。但呢個老公係阿爹，你幫我揀㗎。你揀佢之前唔係已經知道佢無才無幹、不思進取、畏首畏尾嘅咩？你俾我揀佢之前，唔係已經幫我睇清楚嘅咩？定係諗住求其揾個人俾我嫁出去就算啦？你喺度講乜嘢啊？係阿昌係好冇用，好無能，咁我又可以點啊？我已經嫁咗俾佢啦，我可以有選擇咩？唔通我可以離婚啊？頭先你咁樣話明慧，你唔怕姐夫會怪你啊？咁佢老公係冇用啊嘛，你覺得我有講錯咩？唉，咁又冇。唉，男啊怕入錯行，女啊怕嫁錯郎。睇見阿明慧嫁咗個咁嘅老公啊，真係命苦啊！俾着我啊，唉，我同佢離婚都遲。哎呀！你哋啊！哎呀，有冇整親啊？嚇，顧住啊！哎呀，你夜媽媽喺度，好易棘親啲花盆㗎，你要睇路至得㗎。咁咪係咯，啱啱先整親隻腳，就四周圍騰。哎呀，跌埋心嘴喺房度休息下啊嘛！你話再整親嘅，咁咪要阿明慧燉10盅真津碗俾佢補都補唔翻啊！真係。哎呀，乜解救你隻眼咁紅㗎？嚇係咩？睇下，梗係肝火盛啦！快啲叫老婆煲啲火麻仁你飲啊，下火啊嘛！去咗邊啊？出去散步。隻腳未好翻，就唔好四圍騰啦。萬一又再整親咁點算呢？係啦，幫佢捽下啦。唔使，我自己出得啦，你瞓啦。咁我瞓啦。你真係瞓㗎？
入嚟啊！早晨啊，姐夫。哦，係你啊，少容。係啊，我睇見你書房眼燈一早開着，都知你瞓唔着㗎啦。我特登焗咗個紅棗蓮子茶過你，養神益氣啊，趁熱飲啊。得啦，大低啊！哦。唉，睇見你成日為咗屋企嘅嘢瞓唔着，我又何嘗瞓得好啊？其實咧，有邊個想話搞到家嘈屋閉㗎？好似琴日嘅事，我夾喺中間，我真係好難做㗎。不過話分兩頭，阿明慧又係我兒生女，阿昌又咁不思長進，唉，真係恨鐵不成鋼。我明嘅，一個女人生出嚟就係靠男人嘅，上半世靠老豆，下半世靠老公，呢兩樣都好重要嘅。我哋做得人父母，幫到佢揀夫婿，仲要睇得清清楚楚，有咩差錯，盞累咗佢下半世嘅啫。係咯，我咪就係人板咯。嗰陣啊，我老豆成日掛住飲酒，求其有個人嚟提親啫，就擁咗我去嫁咯。點知嫁着個又爛賭爛嫖嘅，阿正啊都未滿月咋，佢就夾帶私逃走咗佬啦。不過咧，好在家姐係嫁得好，嫁到阿姐夫你咁好嘅男人，所以我哋三仔乸先至話有個依靠啫。唉，識得對老婆好，都要對仔女好先得嘅。啊，係咯係咯，所以我呢個做阿媽咧，我好緊張阿芳識男朋友㗎。咁萬一佢嫁着個唔長進嘅，累咗佢下半世啊，真係作業咯。阿姐夫啊，你記唔記得啊？咧嗰陣啊，阿家姐啊好錫阿芳㗎，又中意同佢揼條孖辮仔啊咁樣。咁啊，姐夫你係佢姨丈落，為咗佢終身大事，我真係想你幫下手啊！大哥，你有事揾我？係。哦，我唔阻你哋啦，阿姐夫係趁熱飲啊。坐啊！我睇過晒帳簿啊，上2個月工場嗰度亦多咗原料，今個月喺原料費嗰度可以減扣2成，而應酬費嗰度咧，我睇過晒，仲可以慳翻千零蚊出嚟，仲有啲街數未收，盡快去收翻嚟。咁我睇咧可以就阿昌外邊嗰條數。只不過咁啊，大哥，嗱呢條數始終係阿昌自己闖出嚟嘅禍，我覺得係咪應該由佢自己負責翻會好啲呢？我已經決定咗啦，就依我嘅方法去做。一陣間你開張票出嚟俾我簽名。好啊。一陣我諗住去大觀園睇下同班朋友可以借到幾多啦。嗱，事先聲明啊，我唔喺度，唔好又話我偷懶啊。知啦，總之係盡量籌啦，希望可以集腋成裘。我覺得應該報差館啊，捉晒放貴你班衰人，咁先至可以天下太平啊！但可以攬得幾多啊？而家最緊要嘅就籌到筆錢，幫妹夫還咗先啦。表姐早晨。三妹。家姐，你哋有好意我心領啦，我真係好多謝你哋咁幫阿昌，但一人做事一人當，我真係唔想再連累其他人，我會自己諗辦法㗎啦。你有咩辦法？阿爹，姨丈，爹，阿昌份人係就係胸無大志，但係都唔至於難你扶唔上壁。最起碼佢對人夠敦厚，胸無城府，能夠對你一條心。其實佢冇喺出邊花天酒地、拈花惹草，都已經好難得噶啦。你去啦，阿爹唔想你冇咗咁專嘅老公。點得㗎，阿爹？最近鏡花堂發生咗咁多事，仲點可以攞咁多錢出嚟咧？你始終係姓祝，你有事阿爹唔可以坐視不理嘅。
且屋企最近發生咗好多事，有好多嘢係唔可以用錢買得翻嘅。阿爹到18年期啦，已經冇咩忙，只係忙一家人可以齊齊整整，有翻個後可以繼承祖業。阿爹已經滿足㗎啦。阿爹，我答應你啊，我以後唔會再頂撞你，唔會再搞到家嘈屋閉噶啦。咁就聽阿爹話，代海長支俾佢。多謝阿爹。今次擺明係阿昌借貴你唔啱。嗰個大哥啊，左度右度幫佢還翻條數。我呢啲平手底都同佢捱嘅咧，就1毫子都冇分。你話係咪氣頂？話晒阿昌係長房嗰邊嘅人，人哋一家人嚟噶嘛，大伯點會袖手旁觀呢？雖然我哋兩個同一個爹生，但係始終的樹有別，一到緊要關頭咧就分莊閒。你都係啊，唔好下同長房啲人頂得咁行添啊！得啦，有分數啦。送呢幅畫俾個女人啊！我叫你收斂啲啫，使唔使即刻送張肥仔畫俾個女人日對夜對啊？如果佢真係生個慈姑定出嚟，我哋呢房係冇人企㗎啦。邊個話想佢生個慈姑定啫？我想佢日對夜對，生個李元貞啊，女啊！不過你咁樣諗得出嘅。呢幅畫掛正喺呢度咧就啱啦，等你日對夜對，生個肥肥白白嘅蘇蝦。承你貴言。哎呀，唔爭在收埋我呢個香囊啦！我呢個香囊咧係我當年陀阿正嗰陣，我金蘭姊妹送㗎。佢話喺多仔佛道求過福，好旺仔，好靈嘅。我換過晒裏邊嗰啲香花㗎啦。嗱，你日日袋住佢咧，包保你第日生個慈姑定，咁啊姐夫咪安樂晒咯。多謝晒。二嬸、阿姨，明慧，我今日玉器街度見到粒玉嘴好啱你㗎，你睇中唔中意？做乜咁客氣啊？個個都送嘢俾我嘅。咁大家都對你好啊嘛。點啊？中唔中意啊？不過我幫你帶起佢啊，佢係壓驚㗎。啊，玉器咧就真係好蝦人戴嘅。你話冇翻咁上下貴氣咧，戴咗上去真係變土氣㗎。啊，雲常你又唔同啦，趁你粒玉幾省鏡啊！咁雲常咧膚色夠白啊嘛，咁你受得起粒玉嘅色咯。多謝晒。唔多謝，我哋一家人咧都有你心㗎，尤其是阿爹添。總之日後咧你要好好保重身子啊！我哋全家人都着緊你㗎。我會小心我肚㗎啦。藍寶燕最殺食嘅地方就係佢高貴嘅形象，而佢啲影迷嘅層面又夠闊，特別係20至到45歲嘅呢一班女性，而呢一班女性就正正係我哋鏡花堂要吸納嘅客人。冇錯，我哋嘅顧客大部分都係呢一班有消費能力又捨得花錢喺裝扮上面嘅女性。最重要係寶燕姐係冇做過任何商標嘅生招牌，呢一點對我哋先係最矜貴嘅。既然大家都覺得藍寶燕係最適合嘅，咁我哋就請佢做生招牌。接觸藍寶燕方面會唔會有困難？我收到消息，知道寶燕姐上個禮拜啱啱喺上海拍完套戲，預計下個禮拜會到南洋登台，而中間呢段空檔咧會嚟香港探親。我哋大可以趁呢個機會咧，親自同阿藍小姐傾下。我諗呢方面會比較困難啲，因為寶燕姐唔想成日騷擾，而向來都好低調，所以冇人知道住喺邊度。佢嚟探親，咦？如果你揾到個親人，咁咪真係可以揾到佢咯。聽聞佢只係得個舅父，但係舅父到底係邊個咧？真係冇人知。我有一隻大紅袍，係我外甥女藍寶燕送俾我嘅，鬥翻場咧。你叫你外甥女請我飲茶仲好啊，使乜鬥啊？我外甥女係影壇紅星藍寶燕喎，咁容易請人飲茶嘅咩？
嘿，係你？你呢隻棺材恤，我都揾得你耐咯，仲捉你唔到？喂，呢個棺材恤我睇到先嘅喎。而家喺我手上喎。喂，你有錢就買嗰隻啦，使乜同我啲老嘢爭啫？千金難買心頭好，呢啲緣分嚟㗎，買唔到㗎。係呢隻棺材恤唔係人人都識操㗎，落喺你手咪盞糟蹋咗佢。用我金剛兵陪佢操嘅話，實天下無敵都得。咁你識唔識敬老㗎？咁你識唔識藍寶燕啊？梗係識啦，我係佢舅父。咁啊得啦，送俾你嘅。你都算犀利啦，咁都俾揾到藍寶燕個舅父約藍寶燕出嚟。咁我冇嘢叻嘅，就勝在中意交下朋友咁啦。冇嘢快，就係反應快，咁都算係識得用隻棺材恤引阿順伯落搭咁啦嚇。成20蚊隻蟋蟀㗎，咁重本。小財唔出，大財唔入啊！一隻蟋蟀引到藍寶燕咁大燕子翻嚟喎，咩本都翻晒嚟啦，係嘛？你唔好咁開心住，過埋聽日先講。你同我一定，以我嘅誠意同努力咧，一定可以感動到佢嘅。咧就好似求其我雲吞麵嚟感動你咁啫嘛。講明先啊！我除咗要雲吞麵之外，仲要多碗豬手，仲約晒橫間百記食㗎。直頭加多2條油菜添啦！嗱，只要你話過我聽，我哋鏡花糖每樣產品嘅特性用法同埋功效咧，咁就得啦。咁我聽日咧就可以逐一同阿寶燕姐介紹。我逐樣講晒咪到半夜，到佢記埋咪要天光，咁我點食啊？咁咪好咯，去飲埋早茶喎。喂，你中意食嘅大雞包啊？你請得起我食得落，講得未啊？洗耳恭聽。由葵花胭脂講起啦。葵花胭脂我哋而家鋪頭最好賣嘅產品啦，佢嘅成分有玫瑰花啦、芍藥啦、水仙啦。寶燕姐你好，我叫祝有業，順浩先生應該同你提過噶啦，呢個係祝有邦。寶燕姐你好，請坐。你都幾有本事㗎喎，咁都俾你揾到我。不過我唔係好得閒嘅啫，睇住我舅父嘅份上，我最多可以俾到20分鐘你。燕姐，寶燕姐，要啲咩啊？唔使啦，我好快就走。寶燕姐一向嘅形象都高貴脫俗，深具東方女性嘅典雅氣質，而最啱我哋鏡花堂嘅形象嘅，所以我哋好希望能夠請到阿寶燕姐你做我哋嘅生招牌。我相信如果你合作嘅話，必定相得益彰嘅。你哋揾我做生招牌，唔係有一個問題。不過我要睇下你鏡花堂有幾多誠意俾我睇到。我哋當然非常之有誠意啦，所以特登揀咗幾款我哋鏡花堂嘅招牌貨，等我逐一介紹俾你啊，寶燕姐。好似呢一個咁，叫做葵花胭脂，係我哋招牌貨嚟嘅。寶燕姐用慣來老貨，呢本好貨，寶燕姐唔用㗎。其實都係象徵式俾阿寶燕姐過一過目嘅啫，唔使真係用嘅。即係要向外界宣傳嘅時候，話寶燕姐係用緊我哋鏡花堂嘅出品就得㗎啦。以我哋所知，之前有幾間商號都揾過幾位女明星嚟做生招牌，好似潤生堂啊、平安友同埋新天百貨咁。而佢哋出嘅價錢平均都唔過4位數字。咁都要睇下份量嘅。我諗實際嘅行情，寶燕姐會比我哋更加清楚。所以為咗表示我哋鏡花堂嘅誠意，我哋願意出呢一個價錢俾寶燕姐，希望你會滿意。咁先符合我身價。友邦果然新思神啊！早一步了解晒行情，整定份合同俾藍寶燕睇，等佢即場就答應同我哋合作。梗係啦，白紙黑字俾晒佢睇，等佢唔好以為我哋鏡花堂咧係空口講白話嘅嚇。其實今次真係要多得二哥，全靠佢約到寶燕姐出嚟，我哋先可以游說到佢。如果唔係，我哋做幾多嘢都冇用。估唔到你識埋啲朋友都有用啊！出外交朋友，阿爹教我噶嘛。醫方話咗俾我知，有業，你做咗成晚功課。雖然你做啲功課唔可以大派用場，但係你工作嘅態度係正確嘅。係啊，大哥，我已經揾咗阿蔡師傅幫我哋擇個吉時簽約嘅，你睇睇。得啦，
為咗呢次簽約，藍寶彥特登延遲咗去男人登台嘅船期，人哋咁俾面我哋敬花堂。我哋今次一定要隆重其事，將呢次簽約儀式搞得好好睇睇。你放心啊，大哥，阿友邦有好多學友喺新聞界度做嘅，佢真係醒目啊！一早就聯絡晒佢哋，到時咧會有好多記者嚟影相嘅。啊，好啊！今次一定要重響敬花堂嘅名。啊，係啊，友邦啊，係你記得訂一隻大方得體嘅鮮花，到時咧就代表鏡花堂獻花俾阿藍小姐，咁樣先夠隆重啊嘛，係咪咁話啊，大哥？啊，係啦，有言，到時你負責獻花。我係阿爹。祝三小姐好多扮靚心得㗎。哎呀，點解寶燕姐咁耐仲未嚟嘅？我仲想早啲嚟見下佢真人㗎嘛。放心喎，陣間寶燕姐同我哋簽完約之後咧，一定會安排你哋班貴賓同佢影翻幅相嘅。好好啊！仲有啊，如果你買佢推介化妝品咧，一定可以攞埋佢簽名添。哇！寶燕姐嗌到啊，我一定買㗎，我都好想好似佢咁樣皮光肉滑㗎嘛。哎呀，唔知寶燕姐中意啲乜嘢色嘅眼影同埋唇膏嘅咧？陣間你哋問下佢咪知好啊，記得問。哇！咁多記者喺度影相，阿爹啊，你個樣一定上新聞紙啦，等我剪低佢，等你做留念啦。好，祝生姨丈，份合約已經準備好，一式兩份已經放咗喺簽物台上面。好啊。咦，你隻手仲未好翻啊？哦，已經好翻好多啦。我見個傷口未埋，咪用紗布包住佢咯。又係你話噶嘛，怕細菌感染啊嘛。有嘢啊？摘花仲未送嚟嘅？我叫咗佢早15分鐘到㗎啦，到而家都未到，死啦！寶燕姐就到添㗎。祝先生，你摘花有冇搞錯啊？咁遲㗎？你話要新鮮㗎嘛，咁咪遲啲嚟咯。寶燕姐嚟啦！寶燕姐嚟啊！寶燕姐嚟啦！我哋好高興可以邀請到演藝紅星藍寶彥小姐成為我哋鏡花堂嘅生招牌，有請藍寶彥小姐。我要攞簽名，我都要啊！如果可以同我影相就好啦。因為最少都嚟一傑仔，上次贏咗股票咧，又唔買部照相機，搞到同唔到阿寶燕姐影相。關我咩事啫？咪請我哋食飯咯！哇！寶燕姐真人啊，真係同上鏡一樣咁靚咯喎！你有錢整都一樣咁靚嘅。我唔係啩？乜佢樣整㗎？鼻做咩咧？哎呀，佢真係一聞啲小黃菊咧就敏感啊！我聽啲人講咧，話佢個鼻啊係假㗎。嚇！邱先生喺邊啊？呢邊有藍小姐。乜寶燕姐要揞住個鼻走嘅？唔通話佢個鼻假嘅傳聞係真嘅？科唔係佢打個乞嗤擤得咗個鼻咩？唔係咁得人驚係嘛？哎呀，好出奇啊！對唔住啊，寶燕姐，對唔住啊。對咩唔住啫？家姐唔係靠害啫，係人都知我對小黃菊敏感㗎啦。點解仲送埋啲咁嘅花嚟？傷死啊！對唔住啊，我真係唔知道㗎。外界啲人啊，成日都串我個鼻係假㗎啦。而家啲花搞到不停咁打乞嗤啊！啲記者有嘢寫㗎啦，乞嗤。唔係寶燕姐，我哋走。寶燕姐，藍小姐喺呢度扯啊！梗係扯啦！家
仔我冇心情，唔簽約啊！但係臨時唔簽約，啲記者點死啊？係咯，藍小姐，冷靜啲先啦。而家點冷靜啊？搞成咁。寶燕姐，唔好意思，我哋冇後門㗎。更何況我哋而家咁樣出去，佢哋唔知會點寫嘅。佢哋只會越寫越多，越描越黑嘅啫。份合約簽唔簽唔緊要，至緊要係寶燕姐你個名。其實以我所知咧，喺外國呢一個病係好普遍，有得醫嘅。我喺日本留學嗰陣時咧，識到一位醫生朋友，佢係專科嚟嘅，專醫鼻敏感。不如咁啊，等一陣我寫個地址俾你，等你簽完約，去埋南洋登台，順便過去日本揾我呢位醫生朋友。要去到日本啊，好重皮費嘅喎。其實我哋鏡花堂咧，好睇出自己人嘅。既然寶燕姐係我哋嘅生招牌，亦即係我哋嘅一份子，我哋有責任幫寶燕姐安排好晒一切，包括聯絡醫生、旅費同診金。只要醫得翻好寶燕姐你個病咧，我哋鏡花堂都會一力承擔嘅。睇嚟啲藥都幾有效喎，藍小姐而家舒服咗好多下。不如我哋出去簽埋份合同啦。報報鐘先啦。好啦，終於都簽成份合約啦！睇嚟我哋應該好好地食翻一餐，慶祝一下啦，係嘛？慶祝咩啊？檢討就真，慶花咁樣少少事都可以搞到一塌糊塗。唔係有幫推掉翻藍寶燕，我哋都唔知點收貨，有排俾人哋當笑話講啊！阿爹啊，二哥都唔知寶燕姐對嗰啲小黃菊敏感嘅，唔知仲係做咗準備功夫。二哥始終係男人，就算做足準備功夫啊，佢都未必留意到呢一點噶嘛。咁又係啊！呢啲女明星嘅花邊嘢啊，我淨係啲八卦畫報先知嘅，咁啊唔怪得晒有業㗎。上次你做咗功夫，就算失敗，阿爹有冇怪過你？今次你乜都冇做，仲搞出個大頭佛出嚟，阿爹有冇話錯你啊？大哥，有業都係一時失策嘅啫。既然友邦都將件事擺平咗，氹翻掂阿寶燕姐簽約啦，唔好咁勞氣，身子要緊嚇。係羅大伯，有業咁大個人，佢識諗㗎啦。你啊，你真係應該好好地反省自己，做錯啲乜嘢？以後無論對人對事，都唔可以粗心大意，知道嘛？知啦，爹，今次我知錯㗎啦。嚟緊鏡花堂同寶燕姐仲有咁多接觸，我唔會再出錯㗎啦。仲俾你去？人哋都唔想見你啊！嚟緊嘢就有友邦負責啦。伯父，友邦啊，大伯俾機會你，你一定要做得好好睇睇啊！知啊，伯父。今次都係你叻，略施小計，搞集咁嘅小黃菊，搞到係有業咧，衰到貼地。我真係唔知道嗰個藍寶燕咁怕小黃菊，全靠你平時咁留意啲咁嘅八卦新聞。我先係諗到條咁絕嘅橋啫。都要你識得吩咐嗰個花仔咧，教到問一問時間送花嚟，等人哋咧就冇人發覺嗰扎花裏邊有小黃菊咯。我哋做咁多嘢都係為咗個仔好嘅啫，希望我友邦生生性性，為我哋呢房人攞翻應該得嘅嘢，爭翻啖氣，咁我心滿意足。話就係咁話啫，我哋有個仔，難保人哋都有個仔㗎噃。你擔心嗰個女人陀嗰係仔？雖然大伯咧而家好睇重阿友邦，但係如果個女人真係生個仔嘅，喂，嫡孫啊，大伯實錫到窿啦。放心啦，嗰個女人奀挑鬼命，俾佢生得出都未必養得大。就算俾佢養大咁點啊？到時咩世界都未知，話唔埋足家已經俾阿友邦打晒食，再唔係啊，我哋已經自立門戶，嗰兩母子調翻轉頭投靠我哋啊！真啊！咁又係，到時唔使睇長房嘅面口啦。我相信我哋友邦咧，一定會為我哋爭爭氣氣嘅。為我哋個仔。講真啦，
唔睇開花邊新聞，又點會知蘭寶燕對小皇宮敏感喎？其實二表哥今次真係好努力去做一件事㗎啦，我從來未試過見到咁認真。但係到頭來就為一件咁小嘅事，就將之前做嘅嘢抹殺晒，真係唔值。如果有成仲喺度嘅話，根本就唔會發生啲咁嘅事。議長早晨。早晨。早晨。今日咁涼，你着得咁單薄夠啦咩？我入去攞件褸俾你。呢盆花係我同有成一齊種，可惜桃花已舊，人命全非。所謂落紅不是無情物，化作春泥又護花。花開花落，其實萬物都係一樣會生生不息。啱嘅，雖然有成已經唔喺我哋身邊，但係佢嘅骨肉仲喺度。我哋作家就靠晒佢傳宗接代㗎。呢段日子你要小心心智，有咩唔舒服就好出聲啊！呢個係我同有成嘅骨肉，亦都係祝家嘅血脈。我點都會好好保住佢。好啦，我哋翻去食早餐啦。早晨各位。早晨就係咁多位。咦？你散完步翻嚟啦？唔該。咪去食早餐。爹，阿 Ben。大哥，早晨。大伯。哦，歡姐啊，同佢沖過去杯日茶，加多粒紅棗添。係老爺。起飯啦。哦，你有咩需要即管同二嫂講啦。我會㗎啦。二嫂啊，你睇下佢中意喺醫院生，定係叫執媽你大學生，安排到差唔多㗎啦。得㗎啦，大伯，你放心啦，我會好好咁安排。阿姐夫啊，你放心啦，我同阿二嫂都生過蘇蝦嘅，我哋識得點樣照顧佢㗎啦。咁我打點晒所有嘅嘢，等阿表嫂得閒嘅時候先嚟幫手啦。二哥，喺度整乜嘢啊？俾你嚇死啊！行路冇聲嘅。又話唔舒服唔翻鋪頭，原來喺度整車仔。翻到去咪仲唔開心，所以慳翻啲時間喺度整個玩具，俾侄仔玩仲好啊！你知道嗰個一定係侄仔㗎啦。大嫂，大嫂，你冇事嘛？大嫂，大嫂，你見點啊？大嫂，你見點啊？你冇事嘛？點啊？大嫂，你冇事嘛？大嫂，點啊？哎呀，你要生啦！哎，人嚟啊，針媽嚟啊！大嫂。好痛啊！姐夫，大伯，點會咁唔小心啊？家陣點啊？執媽喺裏邊接生緊，阿歡姐咧就入咗去幫手㗎啦，應該係早產咗。你啊，成事不足敗事有餘。小蓮啊，去攞多啲毛巾嚟，煲多2煲熱水啊！阿歡姐點啊？哎呀，仲未生得出啊！針媽話：如果係咁啊，恐怕會難產啊！仲叫定醫生嚟？我去打電話。昌啊，佢要準備定架車，或者隨時有用㗎。哦。阿二奶奶啊，啲薑粉同埋啲燕窩煮好咯喎，咪而家要拎出嚟啊？都未生，攞出嚟做咩？攤凍晒。生咗啦，終於生咗啦！係仔定女啊？點啊？老爺，大小都平安啊！咁仔定女啊？係千金嚟嘅。
到嘢啊？使唔使我報個相出嚟俾你睇啊？佢哋大家都好攰啦，遲下先啦。等我睇隻女先。入邊啱啱生完啊，亂七八糟，你男人之家唔好入去啦。咁啊女仔得啦啩？哎呀，你雲英未嫁更加唔得啦。咩規矩嚟啊？要睇啊，第二日大把有得你睇。誒，等佢休息下啦，翻去。誒，翻去啦。阿二奶奶啊，啲薑飯同埋燕窩仲要唔要？人哋啱啱生完，邊有胃口啊？陣間攞去我房。哦。